Hi，歡迎返嚟1000爸爸嘅 channel。今次介紹嘅配件呢，就啱啲舊啲型號嘅 Model 3或者 Model Y， 即係未有氣氛燈，又想自己加嚟玩下，又要容易安裝嘅。今次呢件配件呢，就啱晒啦。嚴選配件系列嚟到第44集啦。喺之前嘅43集已經介紹咗總共97組嘅配件，有興趣嘅話可以喺上面又或者下面嘅 description 度睇返。今次我哋呢會有開箱、安裝、實試、用家心得，最後都有個購買優惠，記得要睇埋落去。咁呢一個牌子呢，之前呢我哋都有介紹過佢其他嘅 product 啦，有個嗰啲嘅掣啦，咁啊另外就係呢一個嘅風扇耳套啦。咁呢個我哋評測佢哋嘅第3個 product 啦，一齊嚟睇下啦。Ambient Lights Model T7，咁啊包裝都幾靚啊 ，Made in China。我哋打開，有層紙包住。哦，首先見到有啲嘅 3M 嘅貼紙咧，擺埋一邊先。呢個乜嘢？咁係吊咗有2條嘅燈喺度，睇個 product 後面先。呢個 Model T7 啦，適合型號啦，嗰個 AirPod 啦，個 Patent Number 啦咁樣。關呢個邊關咧，佢同翻你中控嗰個框框咧，嗰個表面處理係一樣嘅。我唔係好明，咁擺上去就用得㗎啦。試下先。真係喎，等先。咁呢件 product 我自己都覺得幾得意，知道佢有咩功能嘅，譬如話佢有提供個氣氛燈啦，佢可以支持插呢個 AirPod 啦。但係咧，我諗咗好耐，點解我揾唔到地方去插電嘅咧？跟住我自己就試一試咧，發現咧佢嗰個攞電嘅方法幾特別嘅。其實咧真係乜嘢都唔使做，你只要將呢嚿嘢放翻上去你原本 Tesla 嗰個插電板上面咧，佢就會自動感應到佢無線充電嗰個位咧，就喺無線嗰度攞電。咁呢個都幾特別嘅方法。咁啊，而家試下俾大家睇個安裝方法啦。咁真係好簡單，即係就咁攝入去，佢又靠側邊咧。呢度咧有啲位咧，佢頂住嗰條邊嘅。咁啊，上下都有。而家就係咁樣，咁就咁喺上面套呢個入去，攝到最頂。咁跟住咧就會壓落去。咁只不過真係俾啲力，因為佢純粹咧就係靠嗰啲邊壓住。咁你壓佢，你開始有少少變形嘅，跟住推入去，佢自己漲翻噶嘛，實嘅。同埋得意喎，佢本身有電池喎。頭先都玩咗陣，所以你見到咧，而家嗰個時間咧都係即係呢個時間啦。嗰2盞燈掣啦，預咗俾你，你想即係黐喺邊度都得。呢個燈同埋呢度個燈嗰個閃法咧就一樣嘅。咁你可以譬如黐喺中控後邊啊，阻到你視覺就 OK 啦。睇呢個 touch screen 嚟嘅，有變翻做中文嘅選擇啦，有變翻做英文啦。咁有4種唔同嘅氣氛燈模式啦，有 Brief、Voice、Road 同埋 Light。咁 Brief 就係呢個啦，咁就會咁樣閃下咁樣。如果 Voice 咧，佢係根據翻咧你講嘢咧嗰陣時咧先至會着燈嘅。譬如而家哇 ，Road 就不停咁樣閃一啲彩色嘅燈啦。咁佢最後一個 Light， 咁咧就係定一個顏色嘅燈嘅，就熄咗，咁啊睇到好啲。咁見到即係呢2盞燈都一樣跟翻個 pattern 嘅，成個 RGB 版你任你點樣變都得。如果你唔用嘅，撳一下。咁啊熄燈，咁啊撳一下，咁啊着燈。上下褪咗有個鐘嘅模式啦，有個時間啦。咁呢邊呢個位，譬如話2024年10月19號夜晚6點10分咯。我哋試埋嗰個 AirPod 啦，我擺埋落去佢就自動會閃嗰個紅燈，就俾你睇佢叉緊電啦。咁我都覺得幾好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係咪真係叉緊電啦，都幾方便。我覺得都幾得意呢樣嘢。首先佢安裝就超級簡單啦，就咁攝入去就得啦，乜都唔使，咩工具都唔需要嘅。第二樣嘢，成部 Tesla 嘅車咧，我自己覺得最雞肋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無線充電板啦。首先佢 power 唔強啦，另外你嗰個手機如果有嗰啲手機殼嘅話咧，好多時都會充唔到嘅。我基本上我冇用過咁滯，只不過一開頭攞嚟做測試嘅時候攞嚟比較下，之後我一路都冇用過，我都用其他我自己一啲配件嚟到插電，同埋我哋呢啲比較舊版嘅車咧，未有嗰個氣氛燈咧，咁都可以裝嚟玩下嘅。同埋你本身係有嗰個 AirPod 啦，你又想充下電嘅話咧，呢個都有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起碼佢個鐘咧望落去咧，嗰個大細咧係比中控上面嘅時間咧係大好多。咁譬如你揸車真係想望一望時間嘅話咧，咁樣睄一睄，咁其實就已經見得到。用翻一個即係司機角度咧，如果咁樣望翻喺中控度咧，呢度咧嗰個時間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啊好細粒，我哋未必睇得到嘅。咁但係譬如呢一度下面一個咧，而家就清楚好多。咁另外佢個界面你見到啦，即係有中文有英文啦，你閃燈嘅模式都有幾款啦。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其中咧有個鐘咧，佢會顯示有個陀錶嗰個有冇得揀？嗰個好核突。OK 嘅，即係如果想有啲配件想玩下嘅話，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如果對呢個產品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scan 我隔離呢個 QR code。記得埋單之前咧，輸入1000 Papa 會有72折，運嚟香港咧仲會免運費添。
希望你哋會中意呢個 video 啦。如果想繼續支持一千爸爸 channel 嘅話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樣呢，一有新片發佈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。好啦，今次節目時間夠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